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Fire 生活投資嘅》。咁我係 Neo。今個暑假大家帶你個細路去咗邊度玩呢？嗱，如果去旅行嘅朋友都可能一般都會係即係去之前book 定一啲米芝蓮3星或者嘅餐廳去食啲好嘢啦。咁又或者係去 shopping 買嘢啊，去 Outlet 啊。又或者可能帶啲細路就去 theme park，去啲遊樂場度玩。咁我自己咧就其實就去一個新嘅地方啦，其實都想係即係識多啲當地嘅嘢，OK，同埋即係了解當地文化同埋啲民情啊咁樣。咁我今日就介紹一個比較冷門啲嘅活動啦嚇，咁又可以學到嘢係啦。咁我其實咁呢個咧就係visit 當地嘅公司嚇，或者係factory visit 啦。OK。其實日本同美國咧都有好多大公司嘅咁佢哋其實有好多一啲 factory 或者公司 company visit 嘅 tour 咧，都係免費可以俾大家參加嘅，係啦。今次我就講解西雅圖呢兩間公司啦，Amazon 同 Boeing。OK。希望大家睇呢段片啦，就睇到最尾啦。OK。今次介紹呢兩間公司啦，Amazon 啦，同埋Boeing 啦，咁佢哋自己都有佢哋自己嘅 tour 嘅。Amazon 大家知啦，都係西雅圖嘅公司啦，咁而家畫面上見到咧就係呢個Amazon 嘅總部嘅 headquarter 叫Spear 嘅，OK。都係一個打卡嘅，即係西雅圖打卡嘅景點，OK。但係其實我想介紹咧就唔係 visit 呢個 Amazon 嘅總部，係啦。咁想介紹俾大家咧就係Amazon 嘅fulfillment centre，OK。即係嗰啲物流中心logistics centre，OK。咁喺畫面上咧，大家都見到咧喺下面嗰度咧都會有呢個物流中心呢個 tour 嘅 URL 嘅，係啦。其實全國啦，係啊，喺呢個美國同埋加拿大咧都有好多呢啲嘅物流中心，OK。原因都大家都明啊，即係而家 e-commerce 咁旺啦。變咗去 delivery 去到最尾 one mile delivery 之前咧，其實都有呢啲咁嘅即係物流中心咧，去 sort out 究竟嗰啲物品係 send 去邊一度嘅。OK。呢啲我睇下先，log in 先。OK，係啦。呢個就係嗰個tour 嗰個網站啦，OK。佢之前一定要make appointment 嘅但係就好簡單，同埋係唔使錢嘅，唔使錢大家 click 咗嗰個 URL 上咗去啦，就會見到呢個網站，OK。呢個網站頭先講嗰個啦，喺美國咧就有成有20個 state 啦，OK。同埋加拿大係溫哥華同埋Ontario 咧都好咧，都會有呢啲嘅物流中心俾你 visit 嘅。今次咧我參加咧就係 Washington State 嘅 Kent 呢一笪地方，呢笪地方 OK。大概個 tour 咧就係你 click 入去之後咧，你就可以 make 個 reservation 㗎啦啱啱，但係個畫面問題啦，就 click 唔到入去。OK。tour 咧就大概係90分鐘嘅。OK。你每一日咧。睇下先，係啦，每一日咧就會有兩個 session 嘅朝早或者係晏晝咁樣，朝早10點幾，晏晝1點幾咁樣，大概就90分鐘。你咧就開始之前15分鐘啦，去到啦，點名跟住咧就有人帶你入去嘅，OK。全程咧就唔可以影相，係啦，就冇得影相噶啦，OK。你會睇到而家畫面上即係個 warehouse 呢啲程序嘅，OK。呢啲相就喺網上 download 落嚟嘅啫，OK。就唔係我自己影嘅，因為唔俾影相嘅關係，OK。有個 tour guide 就會帶大家周圍就會行啦，大概好似你要行上落幾層咁樣你就會有機會參觀去成個流程個流程就會係啲貨物運到入嚟個貨倉，跟住去點樣去step up 即係
上架啦。咁之後咧，上完架之後咧，佢哋收到人哋 order 之後咧，點樣去執嗰啲order 啦？去翻一個 basket，OK，跟住之後咧就點樣做 packaging 咧？啊，咁亦都佢哋會揾人 volunteer 咧，就會即係嘗試去 pack 一個箱入箱，入完箱粘膠紙，跟住擺翻落嗰個個 production 嗰條 line 嗰度，係啦，咁啊跟住佢就再 ship 出去嘅，OK，咁啊裡面都有幾多時間俾你問問題啦，咁啊全部都係室內嘅，係啦，咁所以又唔會太冷，亦都唔會太熱，係啦，咁所以其實都好即係幾舒適嘅，OK，咁係啦，就算即係老人家都好啦，如果你行得到 OK 嘅話咧，其實都唔係太即係都好方便嘅嚇。咁我覺得帶埋細路去睇咧係非常之好嘅，因為等佢哋有多啲機會接觸到嗰個公司啦嚇，咁就亦都俾佢哋思考下當佢哋要去揾工做或者係入大學嗰陣時，究竟佢對啲公司有冇即會有多啲認識咧咁希望佢對佢自己去選科或者係第時將來 career 咧會有好即係會有深入啲嘅認識係啦，咁啊會有多啲自己 idea 自己想做邊一行嘅咁樣。咁另外一個咧，想介紹俾大家咧，就係睇下先，OK，就係呢個 Boeing 嘅 Factory Tour 啦。OK，咁另外一間好喺西雅圖最好出名嘅公司就係Boeing 啦。OK，咁啊，其實全世界做飛機咧就得 Airbus 同埋 Boeing 嘅啫。咁而 Boeing 個 headquarter 咧就現在由西雅圖搬咗去 East Coast 嘅。咁喺但係西雅圖咧都係有大部分嘅工廠都喺西雅圖嚇，咁所以依個 tour 咧其實好耐㗎啦已經係，咁有咗好耐㗎啦，咁係其實喺誒 Covid 嗰陣時咧，其實就冇開嘅嚇，咁好似兩年前度咧就開翻嚇，兩年前度開翻。咁嚟西雅圖啦嚇，咁其實咧就有啲唔好搞錯嘅就係大家睇到呢個係個 Google Map 啦嚇，喺南面嗰度咧有個叫做 The Museum of Flight，近住機場嘅Museum of Flight。咁呢個咧 museum 係講飛機嘅咁佢就你俾錢入去，好似一個 museum 咁樣，你俾錢入去。咁裡面咧就有講飛機航空嘅歷史啦。咁亦都有好多即係展品咧，係講係即係真飛機，係啦，真飛機。咁你有啲好似可以坐上去嘅，記得係。咁所以會有好似museum 室內嘅 museum 啦，亦都有啲位咧，你要行出去，就好似個 warehouse 咁樣咧，你見到真嘅飛機嘅嚇。咁亦都有simulator 啦你可以坐上去玩嘅咁有啲係要好似要俾錢嘅，有一個要俾錢嗰個咧就好似 Top Gun Maverick 咁樣咧，可以揸住架飛機咧就係即係喺度射嘅。OK，咁咧你嗰個幾刺激嘅，因為你係好似 Maverick 你要有個 mission 去 achieve 嘅話咧，你係成架飛機咧會調轉咗嘅。OK，你會調轉咗嚟射咁樣，咁所以嗰個 simulator 其實就非常之勁嘅，係啦咁樣咁所以呢個係非常之值得去咁但係咧，可能咧你都要最好有2日時間去睇啊，因為其實都真係幾多嘢睇嘅。OK，咁今日唔係想介紹呢個 Flight Museum，係想介紹喺北面呢個Boeing 嘅 Future of Flight。OK，呢個工廠。OK，咁你睇嘅嘢咧就係睇點樣整架飛機出嚟啦。OK，咁所以同嗰個history of 嗰個aerospace 咧就有啲唔同，係啦。咁大概離開西雅圖咧就向北揸車大概9個字，9個字左右，係啦。咁我會嚟到咧呢一個工廠，OK，因為整飛機關係咧個工廠係非常之大嘅，OK。咁呢個tour 啦，都係要預約嘅，係啦。咁
咁你入咗個網址之後咧，OK，係啦，入咗網址之後咧，你會見到嚟到呢一版咧去買飛呢一版，OK。咁你買飛咧，其實係有兩 part 嘅，OK，兩 part 嘅。一 part 咧係右手邊大家睇咧，就係講 Boeing 公司嘅歷史，OK，個 museum，OK。咁咧就大概係16蚊左右啦，唔係14蚊，14蚊左右，OK。好似星期六日都會開嘅，14蚊左右。咁佢係講波音嘅歷史啦，又點樣整飛機啊，整嗰啲乜嘢啊，就算佢呢度都會有因為波音除咗飛機之外啦，係有做呢個直升機啦，有做武器啦，有做穿梭機，係啦，上太空 related 嘅嘢。咁所以呢啲嘢咧都會喺呢個 museum 裏面咧有展出嘅。佢裏面亦都有個咧 ISS 嗰個太空站嗰個cabinet 係用過個 cabinet 擺喺裏面嘅，你可以入去睇。係啊，所以其實都幾正嘅，呢個係。咁啊，呢個要俾14蚊啦。OK。咁另外咧，就呢一 part 咧就係嗰個誒整飛機嘅 tour 啦。OK。嗱，係啦，呢個係整飛機 tour。咁咧就好似有啲似Universal Studio 咁樣咧，你去到個 tour 開始咧，你要坐一架車，OK。咁我坐咗車之後咧，就有個 guide 咧就會帶你去，佢會揸架車嗰啲電嗰啲 golf cart 咁嘅車啦，長啲嘅，咁啊就會兜到你去嗰個工廠嗰個位，係啦，工廠嗰個位係啦。咁依個好似大概都好似90分鐘啊，咁因為大概都係90分鐘左右咁廿零30人到啦，OK。咁你去睇之前咧，你要買飛，OK。咁買飛咧就呢個貴啲啦，要46蚊，OK。咁其實咧就基本上每一日都有開嘅，好似係啦。咁同埋咧，佢啲時間比較多嘅咁基本上咧就每一日。每半個鐘頭咧，佢都有一個 tour 嘅咁你全日嚟講咧，你有好多個 tour 嘅，係啊，所以通常都唔會滿啦咁你見到啦，佢可能一個 tour 有成可能60-70個位最少都應該有70個位啦呢一度咁所以佢可以容納嘅人咧都非常之多。呢個滿嘅機會就少啲啦，因為你可以揀唔同時間。但係咧，Amazon 嗰個咧就因為每一日咧得兩個 tour 嘅關係咧，每個 tour 咧就大概係10至25個人嘅咁同埋有啲日子可能會取消啦，咁所以就未必係咁容易 book 到咁但係呢個Boeing 呢一個咧就比較容易 book 嘅。嗱，呢一個咧，下面個畫面下面嗰條 link 咧，就住 boeingfutureflight.com tour 咧，就係去 book，即係 make reservation 嗰條 link，嗰個 URL 嚟嘅。咁 again 啦，佢都係唔俾影相嘅，係嘅，裡面係唔俾影相，係啦。咁所以呢啲亦都係喺誒網上 download 出嚟嘅相嚟嘅啫嘅 image。係啦，咁你會見到係可以入到去裏面咧，睇到佢點樣整，即係整個飛機，係啦，咁所以都即係幾有趣咁你亦都會見到話，喂係邊間航空公司嘅飛機啦，因為佢有啲咧就係即係未油嘅，咁亦都會見到有啲係油咗嘅，係啦，咁啊當其時我去參觀嗰時，2年前咧都可能已經係參觀嗰時佢係整緊係 for 俾海南航空嘅海南航空。咁佢又講解得都幾好啦，咁但係即係有啲 technical 啲嘢，我自己都唔係咁明啦。咁但係即係 for 一啲唔中意 aerospace 嘅朋友嚟講咧，其實非常之有意義我自己覺得係。咁同埋而家香港話要即係要發展航天啦咁呢個航天嘅產業啦，咁其實呢個係係對細路仔係更加係非常之有趣嘅 tour，我自己覺得係。咁啊，裡面咧亦都係有有個嗰啲shop 啦Boeing 嘅 shop 啦，咁裏面有
有啲飛機模型啊，有啲飛機嘅衫啦，啊今日唔記得着翻嗰件波 o 買嘅衫啦嘅 T-shirt 啦咁樣嚇，咁啊可以拎嚟做可以做紀念嘅，係啦。咁誒係啦，咁大概係啦，大概係咁上下啦。咁啊大家中唔中意嗱？聽完之後有冇興趣去參觀呢啲 factory tour 咧？係啦，咁啊有機會嘅話咧，我下次亦都可以講下日本嘅公司，日本係眾多嘅，係啊，咁所以大家去日本嘅時候啊，就唔需要話淨係可以去呢個去買嘢啦，或者即係去廟啊咁樣，咁但係亦都可以參觀下呢個 factory 啊，咁啊了解下啲公司嘅品牌啦。佢嘅產業啦、產業鏈啦，點樣去製造過程等等等等嘅。OK，咁啊喜歡呢段片嘅朋友，咁啊多謝你，希望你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朋友啦。咁啊有機會希望再見，thank you，拜拜。